大家好，早晨，歡迎嚟到今日嘅每周規劃。今日係3月16號上晝嘅8點半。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Kathy，係啦。咁我首先介紹下自己先。我嘅職業咧係保險理財策劃啦。咁喺2023年嘅時候加入 EAP 嘅。咁因為工作關係咧，認識徐醫生多年啦。咁一直咧同徐醫生嘅關係咧，只係我啲客人嘅小朋友啦，有咩頭暈身慶啦。咁我就揾佢幫手噶啦，因為咧佢係一個好出名嘅兒科醫生，好受媽媽歡迎啦，亦都好受我哋保險嘅同事歡迎嘅，係啦。咁就係有一日徐醫生揾我傾下偈，咁就加入咗 EAP 啦。咁究竟喂加入啫，咁點解會發展呢個生意咧？咁因為當初徐醫生話幫我聽呢個生意咧，誒、我聽到當然唔係好明啦。咁但係我聽到翻屋企諗一諗下，就會覺得係一個以直銷行業之中，好似最有得做嘅一個新嘅模式喎，亦都可以做埋外國嘅生意喎。咁可以配合到咧，我喺保險業建立咁多年嘅資源咧，發展1+1大過2喎，咁樣。咁聽完個計劃之後咧，我當然真係唔係太知做乜啦，即係大約係聽到係一個生意啦，同埋唔係人啦。咁但係咧，我就接收到一個信息咧，係一個被動式收入嘅生意喎，仲要咧誇張到咧死咗都仲有錢收喎。咁呢一點咧，我覺得真係哇不可思議啊！咁當時嘅理解咧，淨係話係一個唔清零嘅 COT，徐醫生係咁講。咁但係我哇10萬個為什麼？點樣有一個生意係唔清零噶？我覺得好似冇乜可能喎。又冇乜成本啦，又冇最低消費啦，又唔使付出啲咩嘢咁樣嘅。咁我既然我覺得我要了解多啲嘅時候，我冇可能淨係聽，可能喺度聽45分鐘咁就了解晒噶嘛。所以咧，我就決定踩隻腳入嚟試下，落手落腳做。咁即係睇下究竟係咪真嘅先，睇下係咪人嘅先。咁即係 no harm 嘅，我覺得試咗最多我失敗嘅，其實都冇乜損失啦，咁樣咯。咁到而家啦，一直發展3年啦。咁我叫咗一啲朋友入嚟同我一齊發展呢個生意啦。咁我有責任咧，令佢哋一齊成功，繼而咧一齊成功嘅同時，保險嘅工作咧。係我一直都幾 enjoy 嘅生活嚟嘅，因為時間自主啦，收入又唔錯啦，但係咧其實都好手停口停嘅，氣氛咧都好緊張嘅。咁所以咧令我諗起咧，徐醫生成日都話輕鬆行醫啊，咁我都希望咧可以輕鬆做保險。咁好啦，咁以下嘅時間咧，我都唔講咁多我啦，咁就介紹今日嘅主角 Christine。佢咧係喺上市公司嗰度咧做 marketing 嘅喎。咁哇，上市公司好穩陣啦，即係唔係一啲細規模嘅公司啦，好有規模啦。咁聽講咧，佢嘅人工都唔錯嘅喎，好穩定嘅喎。咁究竟喂咁好嘅 background，點解 Christine 都會加入 Amway 嘅生意咧？好，今日好。好多謝 Kathy 邀請我嚟分享啦。咁我同 Kathy 其實我哋都係某程度上 under 徐醫生嘅，我係徐醫生嘅心袋嚟嘅，好似係啦。咁咧其實嗰陣時入 Amway 咧係因為我老公入先嘅，嗰陣我同老公拍拖啦，準備結婚之前咧，我老公咧就經佢嘅生日，即係我哋而家上市會上介紹咧，就用咗呢個 Body Fit 去減重，因為要結婚啊嘛，係啦。咁佢又想運動 performance 好啲啦。我先生係跑山嘅，即係跑毅行者啊，Tracenter 嗰啲咁樣嘅。咁其實嗰陣時我係冇跟佢用 Body Fit 嘅，我咁啱又開始咗另一個品牌，都係直銷公司咁樣去減重啦。結果我老公係減重成功，而我係唔成功嘅。咁結咗婚之後冇幾耐，我哋都經過幾次嘅商討啦，而我老公非常之堅持啦，係非 Amway 不可啦，咁所以就要發展 Amway 啦。加上嗰陣時，阿 Kit 都有長期同我跟進啦，更加了解 EAP 文化。因為你入 Amway 點解一定要入 EAP 咧？又係另外一回事嚟㗎嘛。咁俾我感覺到呢個 EAP 嘅大家庭係好適合我哋，所以咧就留低咗喺 EAP 啦。咦，好得意喎！多數結婚係個即係要減重嘅目標係咧，係女仔噶嘛？點解會係你係。老公嘅咧？
係你哋究竟商討啲乜嘢咧？究竟？誒。女仔永遠都係覺得可以再瘦啲嘅，而我老公即係除咗為咗結婚減重啦，因為佢自己跑步咧，咁佢想再跑得好啲，佢就係見到 Wilson 誒、減完之後跑得更加好，佢就想學 Wilson，所以當佢學 Wilson 嗰陣，佢就減得好好啦，咁就真係有啲脂肪變資產嘅感覺嘅，我哋就覺得。咁嗰陣時，討論咗啲咩？就係因為我唔覺得 Amway 一個好特別嘅品牌啊。嗰陣時覺得，因為我其實十幾年前未認識我老公之前，我已經用過 Amway 嘅護膚品。但係我又唔覺得佢好特別啦，佢都係一種護膚品啦。但係因為我老公減得好好，我減得唔好，然後我老公就話：不如你了解多啲先啦。咁我就係了解多啲啦，去上營養班啊，去上3年計劃啦。原來我發現Amway 係唔係淨係賣 supplement 或者賣產品咁簡單咯？佢係真係有一啲嘅價值係同我哋屋企作為基督徒一個宗教信仰嚟講係有啲 alignment 嘅，所以我哋選擇揀留低咯。然後嗰陣時點解減得唔好咧？我就係上咗營養班之後，我先學識嘅，就係話因為咧我自己屋企本身嘅腸係弱啲，好容易有腸炎。咁咧其實冇處理嘅炎症咧，你係唔會落到磅嘅。所以咧嗰陣時就好 focus 咧，就食好多嘢去減重，但係從來都冇處理過嗰個炎症。所以如果我嗰陣時有人教識我先處理炎症咧，我結婚嗰陣就會更加瘦啦。哇，喂，咁喂，其實都好好喎，即係你老公咧成功複製到阿 Wilson 喎。係啊，喺呢個 係 Booking 啊，Fit 上邊係完全成功複製噶，係係啊，我哋呢個生意其實就係講複製啫嘛，係啦係啦，好好喎。所以呢件事Wilson 真係自己都用得產品用得好啦，所以佢吸引到人哋去用咯。哦，哇，非常好啊！咁但係咧，點解非堅持，即係一定要 Amway？如果唔係就唔發嗯。展咧？係啦，因為Amway 同埋另一個品牌啦，比較咗佢哋 founder 嘅宗教信仰，Amway 嗰邊係更加貼合我哋家庭嘅，因為我哋兩個都係基督徒啦，所以最後我老公話：喂，聖經都係叫我哋同負一軛，不如我哋都係揀 Amway 啦。同埋呢一邊即係阿 Kit 啊徐醫生，即係都跟進得好好，好俾我感受到 EAP 成個嗰個文化。真係頭先你講嘅，一開始話你唔需要擇數啊，你唔需要擇貨嗰種嘅感受。因為如果你要擇貨，你又要事先買貨嘅話，咁其實都唔係真係直銷咯，你做翻又係傳統嘅生意咯。所以最後經過多輪嘅商討，更加了解咗制度之下，咁我哋就揀咗 Amway 啦。哇，好好啊，好正確嘅選擇，我覺得。嗯，係啊。又可以成功減重啦，跟住又用佢嘅 skin care 好好嘛，聽講你。係啦，我用 skincare 係用得好好嘅，因為嗰陣時我覺得 supplement 唔特別，我唔係特別反感 supplement，但係我又唔覺得一定要用啦，直到我上營養班啦。但係女仔都有個貪靚嘅心態，所以點都唔多唔少係對護膚品啊、化妝品有少少研究嘅。而我自己咧係好中意有機產品嘅，因為咧我覺得無論係對地球啦，定係對自己咧，都係比較好。所以我由大學開始喺美國讀書咧，我曾經係 even 試過自己整啦，但係失敗咗嘅。咁所以我就決定整真係實在太難，花太多時間啦，我都係去買咁樣啦。咁跟住後尾翻到去香港咧，香港係好難買有質素嘅有機產品，然後又都係你負擔得起嘅。直至即係我去試用 Artistry 啦，因為我係俾我哋嘅防曬感動咗嘅，哇！好 impress 呢支防曬，因為咧佢滿足我嘅基本要求，呢個有機啦，跟住 SPF 50啦，PA 4+啦，跟住佢可以美白啦，佢係唔
唔會損害珊瑚啦，即係珊瑚友善啦，冇喺動物嘅 lab 裏邊用過啦。冇做過 lab test 啦，咁因為我屋企養狗啊，所以我唔係好中意 lab test 嘅。我本身係養比高，然後 lab test 裏邊係一定係用比高，所以我唔係好中意用 lab test 嘅所有嘢。咁所以當我發現呢件事之後，哇，好，呢支防曬係比我平時買嘅都貴，目標嗰個價錢上標，但係我試一試，為咗你咁多嘅好處，我去試一試你，跟住咧呢支防曬真係效果好好，即係講係真係做到防曬啦。同埋第二樣嘢係去用好耐。平時一支防曬我點樣用6個禮拜一定用得完㗎。平時出邊家知呢支防曬唔知點解可以用6個月㗎，係6個月啊！即係你貴咗200蚊，但係用多咗6個月。即係所以最後就係話，我跟住後尾我好快就將我所有嘅護膚品、化妝品全部轉晒 Artistry，因為我覺得已經唔需要諗啦，因為呢個價錢、呢個 value，佢可以帶俾我嘅健康啦，或者我自己人生價值都完全 match 到咯。然後成個你計翻一年喺護膚品同埋化妝品嘅成本係比我平時平勁多。我哋有啲曾經分享過㗎，以前咧我用護膚品一年要5位數字，我而家要4位數字，哇！真係會係咁。雖然我冇用到5位數字咁誇張啊嗰陣時，但係我都 feel 到呢個感受。即係我而家喺 Artistry 一年嘅 budget 咧係我以前嘅一半咯。然後你係 keep 到即係嗰個外觀，咁已經爭好遠。同埋你知道你係用緊有機嘅護膚嘅化妝品，你成個人係安心好多，係啦。係啊，我都好同意嗰支防曬，你頭先講嗰啲 point，完全係我都感受到一樣嘅。係真係用咗6個月嘅。係啊，係即係因為防曬同時可以加美白同有機呢件事係唔會出現嘅，因為一定有坊間有好多可用到美白嘅產品咧，其實佢一定係 lab 出現嘅元素嚟，其實點都係對身體冇咁好啊。咁如果有得揀喺植物提取嘅，我都會 prefer 咯，係啊，係嘅，咁譬如唔係淨係 Artistry 啦，安利係嘅產品咧，普遍咧不嬲都係，若果你同周邊其他牌子比較差唔多價錢嘅咧，佢個質素會比其他人高嘅。係係啦。咁如果比較差唔多質素嘅咧，佢個價錢咧會比人平嘅。係真係啊，係啊，真，係啊，真我哋嘅。金鑽系列都係，我有用佢支眼霜，真係不得了，係啊。係啊。咁好啦，呢個 Artistry 下次我哋再我哋揾你去分分享。享係，喺度樹可以係啊，講好耐，係啊，係。我啊想知多啲你加入咗 EAP 幾耐啊？我哋結婚冇幾耐就加入啦，即係差唔多3年幾，係啦。我結婚幾哦，多週年就我加入咗 EAP 幾耐。哇，好有紀念價值啊！咁因樣。為結婚之後我哋就討論點樣可以增加收入，所以就係嗯咁樣咯，係啦。嗯，好啊。咁但係一開始嘅時候咧，開始做啦，咁你又覺得 Amway 係點樣嘅咧？一開始做 Amway，因為咁講啦，我第一次真係接觸 Amway 咧，大約就係10年之前啦，就係有個教會姊妹幫我買咗 Artistry 嘅 face cream 啦，跟住佢冇乜跟進我嘅，佢都冇同我講過 OPP 嘅，咁我就用下冇用，係啦，因為我真係唔知道啊，佢係有機農場出啊之類嘅，我全部都唔知啦嚇。嗯咁跟住佢都冇同我做誒內在嘅調理，所以我係冇用 neutral 嚟嘅嗰陣時，所以其實就感受唔係咁大，但係因為我開始嗰陣咧，其實唔係做 Amway 嘅，係用 Amway 嘅，咁我都用得唔好，我冇可能分享俾人聽噶嘛，所以我覺得都要自己感受好先嘅。咁嗰陣時阿 Keep 都跟進我，真係跟進得好好，跟進得好貼啊！咁處理咗我嘅炎症嘅問題啦，腸炎症問題啦，跟住再用 Artistry 啦，咁跟住就係嘗試得所有嘢都好好之後，再認識到制度，跟住就
覺得可以留低啦。因為我頭先咪講我咪好中意用 organic 嘅嘢嘅。其實我喺美國讀書嗯翻嚟香港之後咧，因為香港揾唔到啱嘅 product，我係喺亞馬遜上邊訂翻我喺美國買嘅 organic 嘅產品翻嚟嘅。咁樣咧。最後一次訂咧，點解有最後一次咧？發生咩事咧？就係咧，咁我訂兩支精華翻嚟係有機嘅，一直都有用開呢個牌子係冇問題嘅。但係一打開嚟到嗰兩支嘢就變壞咗啦，我冇得退貨，哦係啦，一投訴無門。咁咧，我最後咧就冇咗1000蚊啦。咁我真係覺得好肉痛。咁所以咧。之後我都冇再喺亞馬遜度買嘢，咁喺香港嗰陣久唔久可以用到一啲 organic product 啊，會試下啦，但一直都冇揾到啱，直至阿 Key 話咗俾我聽 artistry 嘅價值，同埋我真係去試用咯，係啦。咁一開始哦，做嗰陣真係唔係做，真係用，自己用得好之後，先至再去理解學用做係點樣咯，嗯。係啦，咁係啦，咁啊，直到你用得好啦，用得係好啫，都可以繼續 keep 住齋係用家嘅啫。係。究竟點樣？有咩位感動到你咧？感動到我一你繼續定係做咧？點解要做咧？誒、我係聽咗徐醫生講3年計劃，阿 Kit 叫咗我嗯，聽好多次，我乜嘢係3年計劃啊？聽落聽去都唔知咩係個名冇令到我感受到任何嘅事啦。咁佢因為佢叫咗我好多次，咁我就去聽啦。咁我第一次聽徐醫生講嗰陣咧，我唔係聽得明晒所有嘢嘅，但係咧佢啲圖咧，佢就會畫咗一個個唔同嘅格仔，代表唔同一條線，然後去到一個位咧，原來咧係會有個 snowball effect，佢自己會識增長。我覺得呢個比好多生意都好，因為我本身我爸爸屋企係做傳統生意嘅，我亦都有同朋友夾過做 baby basket 嘅網店啦。其實無論傳統生意定係我做網店啦，或新式啲嘅生意，都係不停咁揾新客，一定揾新客啊！如果唔係嘅話，你個生意咧就好難搞噶啦，你就會唔夠客，你維持唔到嗰條數啊。所以你話有一個自然增長嘅生意，其實好難嘅。係啊，第一樣嘢呢樣嘢啦，第二樣嘢咧，我俾徐醫生講去旅行。然後佢可以揀 cash out 成嚿錢啦，可以揀降 grade，然後收某啲錢，然後收某個機票嘅差價錢，然後都去玩，然後 enjoy 嗰個 benefit 啦，佢哋叫 pat 移動費啦，我覺得好正啊呢件事。咁即係我覺得成件事係好 creative 啦，即係你去揀 first class 或者你揀商務，或者你極端啲你唔再揀商務，你揀翻 econ，但係你攞翻嗰個差額。即係呢件事好好啦。第三樣嘢就係頭先你都有分享，就係死咗都可以不停賺錢，就係陳寶玉嘅故事啦。我覺得講到傳承呢件事，佢嗰個故仔好立體，然後真係見到真正嘅被動式收入喎，即係死咗嘅人有收入增長呢件事，其實係匪夷所思啊！如果你唔認識呢個故事，冇聽過，你梗係會覺得嗰有壓力。但係 Amway 就係做俾你睇，去年會裏邊佢都會繼續表揚呢一個家庭，跟住佢哋再會揾翻陳寶玉嘅下士去講述佢真正嘅故事，即係你變咗呢啲係真人真事，冇得壓你咯，係啦，嗯，哇，原來屋企人係做生意嘅。嗯。哇，多數可能係咪會唔會由細到大咧都俾屋企人薰陶咗咧？所以就會有呢個生意嘅思維，要做生意先至好啊。又冇喎，我爸阿媽成日叫我去考公務員，真嘅，因為佢哋覺得穩定。因為其嗯實做開生意或者生意成長嘅環境裏邊，你就會知道其實個風險，傳統風險係好大嘅。係啊，因為政府譬如突然之間貿易戰咁樣，就已經令到我哋都幾苦惱噶啦。譬如佢一啲政策上嘅改變，譬如內地突然之間去退休變成 N+1咁樣，已經都係一啲你唔知點樣，即
每次都有啲新嘅嘢你要去 solve，但係其實係非常之唔穩定咯。係啊，嗯，係啊。咁但係點解你頭先話哇見到陳寶玉嗰個故事咧，覺係得好正啦，咁成件係啊。事好匪夷所思啦。好匪夷咁但係所思啊！我肯定我係啊，阿爸而家唔做嘢嘅話，我屋企即係兩家嘅收入唔會不變咯。買樓都有風險嘅，咁即係你即係認真，但係你可能有啲莫名嘅意外啦，又或者可能睇翻可能十幾年前你講金融風暴、金融海嘯嗰陣。你可能供到層樓啫，你唔會知道你附近嘅人供唔供得起層樓啊嘛，佢都係突然之間諗唔開，你層樓就唔值錢嘅，租都唔值錢噶啦，所以我其實覺得 Amway 係一個好值得佢投資時間嘅生意，因為佢係一個冇風險嘅被動式收入，佢比樓收租更加冇風險。係，但係嗱，一開始你都係聽嘅啫，你都係可能聽阿 嗯，Kit 啊，聽阿 Wilson 啊，聽徐醫生講，話係。係一個被動式收入啫。咁但係你都要真係感受過，真係有嗯。先信㗎。咁但係一開始你個諗法係點嘅咧？係咪淨係我又憑呢樣冇啊，我又嘢？覺得呢件事咁大間公司應該唔會呃人啦。不過你要了解個遊戲規則點玩啫，所以要聽明3年計劃咯。我又唔覺得佢會呃我呢件事喎。嗯係啊，咁你，OK，於即係某程度，徐醫生或者其他持牌人士去同你分享呢件事，你諗下，佢唔係淨係諗住做 Amway，佢都仲有另外一個本業噶嘛。如果佢呢邊做一件唔合法嘅事，咁佢會影響佢本身原本個牌照噶，咁都係唔 make sense 噶。所係啊，以我會覺得其實Amway 唔會呃你嘅，只不過你唔理解佢呢個制度係點樣行，同埋你同唔同意佢嘅制度，同埋你同唔同意佢個 value 咯。嗯，OK。咁我都記得我哋平時去出會咧，我都見過嗯，你老公喎。其實係。佢都係咪同你一齊有幫手做 Amway？佢有一齊做 Amway 嘅，其實呢、個啱啱我哋11月上初階12%啦，咁我老公都出咗好多力嘅，主要就係因為佢都努力去嘗試複製 Wilson 喺佢身上做嘅嘢啦，咁佢都揾啲跑友翻嚟，佢哋都有分享，佢都有分享俾啲跑友聽，究竟點樣利用 supplement Amway 嘅 supplement 用 neutral 嚟去提升運動 performance。係啦，因為其實誒多數咧運動員，尤其是佢哋啲業餘咧，佢哋唔會好密嘅時間去做比賽嘅，因為除咗嗯翻工啦，佢哋都要身體 recovery 嘅。咁咧，我老公咧就喺冇幾耐，即係年零之前啦，Amway 用得好好，Neutralite 用得好好噶啦。咁佢咧就唔小心嘅，就先報咗個毅行者先啦，然後咧又唔知點樣咧，又抽埋前一個禮拜嘅50 km 啦嘅一個 Transcender 比賽啦。咁呢個係一個國際賽嚟，係有分嘅，即係佢哋哇，計分上，然後去國際賽嘅，即係你滿幾多分，跟住去下一級啦。所以佢個50 km 咧就必定要完成嘅。嗯佢冇得剪牌走嘅，係啦。咁跟住咧，佢跟住個毅行比賽就係4個人一組啦，佢都要必須完成嘅。如果唔係咧，佢就會拖累其他隊友噶啦，所以佢嗯冇得揀嘅。咁佢7日之內咧就完成咗呢2項賽事啦。然後其實對於其他跑友嚟講，或者做運動嘅人嚟講，都明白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身體挑戰啦。咁跟住我老公都可以用呢一個經歷，然後分享俾佢睇，佢係點樣用 supplement 去幫自己回復啦，同時加咗好多嘅自然療法入去啦。咁嗰陣時咧，其實我去學自然療法喺用 EAP 嘅系統裏邊學嗰陣咧，我主要都係為咗我老公嘅 recovery 嘅啫。咁即係學識晒嗰啲耳穴啊、拔罐啊、拍打啊、刮痧啊，咁所以咧變咗呢樣嘢都有幫助佢喺7日之內恢復翻好嘅狀態咯。
佢話佢一開始喺毅行者嗰陣跑咧，佢已經 feel 到佢完全冇擔憂，佢肯定佢自己能夠完成。因為其實我都幾擔心佢7日之內要完成兩個大賽，會唔會碌落山咁夠力？係啊，真係認真。係啊，所以即係所以變咗。佢自己之後講翻出嚟就話，哇，其實我完全覺得我100% 回復，係啊，所以好勁，我都覺得好勁，我都覺得好勁，即係係其他人我都冇見到回復得咁快。唔係？首先你話喺呢個身體嘅挑戰裏邊好好係啊，犀利啦，好成功啦，仲同時咧喺11月份做到12% 初階喎。呢兩件事分開嘅，呢兩件事分開嘅，唔係同一個月份嘅，但係佢就係哦，以因為佢喺有一個咁嘅比賽。然後之後就過一段時間可以話俾人聽，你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做呢啲大型比賽，因為其實佢哋嗯11、12月份開始就好多大嘅山賽，咁其實大家咧都係想喺比賽嗰陣跑得好啲嘅啫，或者 recover 都好啲嘅啫，咁所以咧呢幾個月得冬天對於我哋做運動市場嚟講係有幫助嘅，嗯，即係啦。係啦，一嚟做運動啦，二嚟就可以做到呢個生意啦。係啦，係啦，呢件事係，有加成嘅，即係如果做運動嘅人去入呢個生意，其實係有呢一個優勢嘅，我覺得嗯，係啊，好啊，咁係啦，要再次恭喜你啦！喺十嗯，一月嗰時候做到12%，仲要係初階架構喎。係，真咁係唔容易，係啊，好唔容易。咁其中你頭先講咗啦，係可係能你老公跑山嘅時候啲跑友啦，咁係。係咪？咁跟住仲有咧，其實點樣做到嘅咧？跟住另外一隻腳咧係我新入嘅線嚟嘅，就係點識嘅咧？其實咧就係我一直都想矯正我啲指甲，然後咧我一直揾咗好多年，但一直都冇的起心肝去做。咁老公話你去做啦，咁我就係矯正手甲，然後就識咗個矯正手甲個美甲師，然後佢就變成我嘅單奶啦，我就解決咗佢嘅身體問題。咁呢個就係第三隻腳，但係第三隻腳嗰一刻咧，我都係未夠12%呢個銷售額嘅。咁咧，其實嗰陣時咧就剩翻一個禮拜就唉，我就祈禱我真係好想啦，因為已經爭好少啊！你齊三隻腳，你只要再出現多一部水機就會出現噶啦，或者有人買多幾塊呢個過濾網都可以出現啊！呢件事我就發散晒啦，即係啲以前係 Amway 用家，但係冇人跟進嗰啲 uncle 我揾咗啦，跟住問下有冇人你要再添 supplement 啦，又追咗啦，乜都我可以追嘅情況之下，我已經追咗啦。跟住咧，突然之間剩翻2日，我有一個唔太我有一個用家咧，佢係咁講，佢係 ADO，但係我多數係用家嚟嘅。咁佢咧就同人，佢就想有時用平啲啦，就叫人哋去換水機喎。咁樣11月份係有個水罐水機嘅 promo，即係舊機換新機啦。佢就叫咗個同事，跟住佢就嚟問我攞資料喎。咁佢一問我攞資料，我就知道佢有 postback 啦。咁我就問，因為我知道我咁樣教佢，然後佢再咁教人咧，呢張單就會甩噶啦。咁我就同佢講，不如咁啦，你唔好做鸚鵡啦，咁太辛苦啦，你直接叫佢揾我啦。咁你又要湊女啊嘛，係咪？你又要翻工啊嘛，你點樣再有時間解釋俾佢聽咧？係咪？咁你都幫唔到佢，咁你都想今個月用平啲啊嘛，因為你阿女買咗嘢啊嘛，係咪？咁好啦，咁張單就終於交換咗個 contact。喺呢一下，我都係唔知佢叫咩名啦，我唔知嗰個人係邊個啦，我從來冇見過呢個人嘅。咁全呢一日咧，就話俾佢聽啊，點樣開戶啦？唔係，首先話俾佢聽水機，呢個換咗新水機同舊水機有咩唔同，有咩好啦？點樣可以安裝到啦？跟住咧就教佢 step by step，究竟點樣開戶啦？咁呢個開戶嘅過程啦，我係逐個位 print screen，跟住咧圈住佢。啊，你應該呢一度就填乜嘢，跟住喺 WhatsApp 就打埋字做埋 description 啦。係啦，咁就逐步咁教佢。咁幾經辛苦之後咧，經過呢個24小時嘅不停 follow up 啦，
兩次大，總共就係兩次大嘅 follow up 啦。咁就終於落到單啦。去到我哋裝機嗰日，我同我老公上去裝機，因為我哋即係上 PT 成日都係話我哋要爭取見每一個 prospect 噶嘛，咁我哋就爭取上去幫佢裝機。咁我老公咧就幫佢裝咗部機啦，就係咁啦。哇，好犀利啊！我好緊張啊！嗰24個鐘，因為我知呢一個係我唯一嘅機會，我一定係要 serve 得佢好開心。係，唔係頭先咧，我就係、你分享點樣做到初階嘅時候咧，我睇到你個樣好 aggressive，係好有熱誠嘅對呢個追 target 呢件事。好少，你明唔明？真係好少嗰下就係我知道，即係我有同上線對，即係我 keep 對之後話，佢就咁你知唔知究竟呢個爭幾多 PV 啊？我知我要出水機啊嘛，或者出啲乜乜乜乜話，我可以計到出嚟，我就係爭咁多，即係嗯，嗰下嗰個好想就出現咗啦。係啦，其實就係要個好想啫嘛，係啦，要嗰個好想嗰下就係爭嗰少少，你知道爭嗰少少，你計到就邊個可以買水機，邊個可以買水機，我就講，哎呀，點解我唔之前多啲同人講水機啊？咁我就可以有多啲 follow up 啦。因為我做好多營養資訊嘅，所以我呢一方面我嗯，成日都好關心人哋阿爸阿媽啊、仔啊、女啊，咁有咩唔舒服啊，之類啲乜乜乜啊，佢有冇生過嗰啲我好清楚，但係嗰刻原來我要出水機啊，總之我同佢講水唔係啊。機啦。我 OK 嘅，冇早知嘅。你而家知道呢個狀態係 OK，keep 住就係啊，得噶啦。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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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住就以後即係變咗學識咗就係啊，久唔久都要同人哋提下我哋有部咁勁嘅水機先，起碼對方知道我係有做水機咁啊，淨係講 係啊，supplement 咁，當有水機 promo 你就好難同佢突然之間講，喂，水機 promo 你面買水機，佢都唔想買水機，或者係。佢冇喂，咁嘅水機。唔係啊，我係，見到你而家應該 keep 住你呢一個狀態，即係目標為本呢個狀態。嗯。嚟緊，你期望喺安利嘅發展係點樣啊？咁梗係想穩健嘅初階，跟住穩健嘅銅章，然後上 Q 啦。呢個真係好想好想去做嘅事嚟嘅。然後其實我知做呢件事裏邊，其實就係要人數夠啦。咁我其實就好想揾一啲人同我嗰個 mindset 係一樣，真係見到安利嘅價值係真係俾更好嘅生活人哋咯。係啦，我真係想嗯，揾呢啲人翻嚟啊！即係我點樣落到條新線咧？嗰個美甲師咧，就係我哋嘅 value 係好相似嘅，即係我哋兩個都覺得，無論你係單身定係懷孕定係哺緊乳嘅女性，其實你都唔應該用一啲有害嘅護膚品同化妝品，你係應該係對自己好啲嘅。啱啊，啱啊，正確係啊，啊。即係但係，我想揾多啲呢嗯，啲咁嘅人，亦都知道呢件事啦，同埋真係了解 sustainability 嘅人咯，我會覺得，即係如果你真係夠關心個環境，你一定係揀 sustainability 呢個 呢個 lifestyle 嘅，即係因為地球得一個㗎啫嘛，即係你可以做好多嘢啊，可能學校教你 recycle 咁樣啦。但係你唔可以淨係停留喺 recycle 呢件事嘅。如果你真係去了解 sustainability 呢件事，你係一定要係 reduce 嘅。而安利嘅產品咧，頭先好似講啦，護膚品，喂，一樽用6個月，你已經慳咗5個樽，即係護膚品啦。你如果係家庭用品更加勁，即係我哋 嗯嗯，GLP 用嘅用完一樣啦。因為我覺得我哋 recycle 只係去到一個點嘅啫，我哋冇得 recycle carbon footprint 啊嘛，係咪？咁我哋只係可以 reduce 咯。咁當我哋嗯。去 reduce 嗰陣，真係要由源頭去做起咯。然後我希望就揾到呢啲人去一齊發展，因為呢啲人先至可以行得遠，佢哋知道呢件事係長期都值得去做咯。係啊，冇錯。只要你 keep 住頭先嗰個以目標為本嘅心態，就一定可以做到啊！咁好啦，嗯，最後啦，你可以講一句啊，有咩鼓勵新加入嘅朋友啊？
我覺得一定要聽你嘅上司講，學好你嘅基本功啦。啲堂係一定要上，PTC 係一定要上嘅，要你用好系統啦，講好你嘅 ABC 啦，你嘅 YM 位啊，學習好你自己嘅嘢嗰陣，你就會慢慢做到咯。你都唔需要特別同其他人比較，當你比以前好，你就慢慢會吸引到啲啱嘅人翻嚟同你一齊發展咯。嗯，好啊，好，咁今日咧多謝 Christine 同我哋分享咁多佢個歷程啊，咁今嗯，日嘅每周規劃咧就嚟到呢度啦，下次再見，好啦，拜拜拜，拜。拜拜。